好，咁我哋呢個自家製嘅斧頭豬扒配洋葱汁就順利完成㗎啦。咁啊，滴翻少少呢個扒房風味嘅洋葱汁，呢個白得嚟帶少少迷人嘅粉紅色，一流。大家好，我係朱 Sir 啊！呢一條影片咧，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款無論係大人定係小朋友都係十分之喜愛嘅菜式，就係呢個洋葱豬扒啦。因為我哋咧為咗要將呢個好味嘅程度提供到去呢個最高啦，所以咧我哋今日個洋葱豬扒咧係會用到啲非常之吸引啊，好厚身、好大件嘅斧頭豬扒去做嘅。咁其實咧斧頭豬扒咧咁食過嘅人都知道係好嘢嚟㗎。不過咧可能有時有好多同學啊或者網友啊，有時一見到哇塊豬扒咁大塊，啲肉又咁厚，跟住驚處理得唔好啊，好容易整到鞋殺殺啊咁樣，咁啊淨係得個睇又唔敢買，咁啊所以咧呢一條影片咧，咁我就會教大家用一個先煎完佢啦，然之後再低溫慢慢焗熟佢嘅方式，就去做呢個洋葱豬扒嘅。咁做法咧就係一啲都唔難嘅，一定係做到一啲好似扒房嘅級數咁樣嘅啦。咁而且咧其實佢嘅材料咧亦都係好簡單容易揾嘅。咁製作過程咧係相當之快啊，又唔使話醃過夜等等，都可以話屬於係叫做快餐嘅一種嚟嘅。好啦，咁啊到底如何自家製呢個扒房級嘅洋葱豬扒咧？我哋而家就去片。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嗱呢度啦，咁啊有斧頭豬扒一件，咁啊個 size 咧大概一個成人嘅手掌咁大到啦，重量就400克左右啦。咁啊臨用之前咧，我哋喺雪櫃普通格擺翻喺室溫嗰度解凍半個鐘頭先至開始用。咁其實咧拆咗出嚟之後咧都幾乾淨㗎啦。不過啦，咁我哋屋企整嘢乾淨起見咧，咁我哋都再略略沖一沖多次水啦。驚係表面有啲污糟嘢啊、塵啊嗰啲黐咗喺度嘅啫。好，咁啊沖一沖水先，沖完再講。好，豬扒咧我哋洗乾淨，咁啊抹乾晒水啦。咁啊醃料十分之簡單嘅啫，海鹽啦、黑椒啦、蒜蓉粉，咁啊全部都係好均勻咁樣滲一滲喺面頭度，咁啊再追一追勻勻佢。咁當然啦，底面做法係一樣嘅。咁啊條邊都揩埋佢啦，唔好嘥。好，咁啊醃製佢20分鐘到先。咁啊喺醃製途中啦，咁我就準備一隻洋葱啦，跟住再將佢切成洋葱圈備用嘅。蒜頭啦，唔使多嘅啫，一粒就夠噶啦。好，咁首先薄薄地一層油，咁啊燒一燒熱佢先。燒熱咗啲油之後啦，咁我哋就大火辣辣嗰塊扒嘅兩邊，封水肉汁佢先。咁喺邊邊位揼埋啲蒜頭啊！咁啊少少呢個百里香啦，咁我哋咧連條邊咧都要煎埋喎。睇佢四面啦都封好晒肉汁，都煎到佢金黃色之後咧。我哋就將塊扒連埋啲配料，咁啊將佢移落個焗盤度，然之後再擺入焗爐嗰度焗熟佢。嗱，咁啊隻鑊咧，我哋唔使洗佢住，咁我哋準備翻一片仔嘅靚牛油啦，煮一煮溶佢先。跟住再加啲洋葱，炒香埋佢。咁可以因應個人喜好啦，加多少少黑椒。咁啊少少嘅白蘭地，
跟住咧，我哋就開中火，慢慢將啲洋葱炒腍佢先。嗱，好啦，咁啲洋葱咧炒到佢變啡之後咧，我哋加入1茶匙到嘅蒜蓉。好啦，嗱，咁啊啲洋葱咧就大概煮咗差唔多係10分鐘到之後啦，咁啊見到咧佢啲顏色咧變得係十分之啡色嘅，咁啊同埋咧佢係煮到係非常之軟身嘅，咁即係代表啲咩咧？即係代表你嗰啲洋葱嘅甜味啦同埋香味咧都係完全釋放咗出嚟嘅。好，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好均勻咁樣揼少少低筋麵粉啦，撈一撈勻佢。然之後咧，再慢慢加入呢兜雞湯。咁如果揾到牛湯嘅同學咧，都可以用牛湯嘅，但唔知點解呢排我就揾極都揾唔到牛湯啦。咁我就用雞湯代替嘅，細火慢慢加落去。咁啊加晒落去之後咧，我哋就轉中火煮翻佢變結身為止。咁啊有香葉嘅就抌多2片落去。好，咁啊啲汁啦，煮到佢結咗之後啦，咁我熄翻火先。咁因為咧我本身咧已經用呢啲雞湯咧，佢已經本身係有啲鹹味喺度噶啦，咁啊所以咧就應該唔使點落鹽嘅啫。嗱，咁而我嘅調味咧，咁啊淨係酌量落1茶匙到嘅糖，我係突顯呢個洋葱嘅甜味嘅啫。咁啊其他乜嘢調味咧都唔需要落啦。好，攪一攪勻嘅用。好，咁而豬扒咧，我就用咗35分鐘到啊焗完嘅啦。咁啊啲肉汁係靈魂嚟㗎，記得要扭翻起佢，唔好嘥。咁啊再撈翻啲啱啱嗰啲洋葱汁啦。攪一攪勻佢。好，最後一次試味先。勁有呢個扒房嘅味道。好，咁啊擺翻塊扒上去隻碟度先，咁啊加翻條啱啱嗰啲百里香啦，咁啊同埋少少煎香嘅蒜蓉拌一拌碟，咁啊加多幾粒做作嘅紅花椒粒啦，我入點綴下。好，咁我哋呢個自家製嘅斧頭豬扒配洋葱汁就順利完成㗎啦。咁啱啱嗰啲洋葱唔好嘥啦，咁啊滴翻少少呢個扒房風味嘅洋葱汁，忍唔住啊！啲肉咧，我哋經過低溫焗佢，咁佢啲肉質咧係一啲都唔蟹嘅，一啖食落去先，非常非常之好食，啲肉又唔蟹，嗰啲肥膏又夠甘香，呢塊扒出去食你真係冇100幾蚊買唔到蛋。啲肉白得嚟帶少少迷人嘅粉紅色，一流。好啦，影片拍攝完成啊！有冇一路睇住個 mon 一路好想嗱聲走去揾翻嚿豬扒嚟食咧？今日最後嚟翻個綜合小貼士啦。咁其實咧，咁啱啱都睇到，其實個製作過程咧，其實就真係冇乜難度嘅啫。咁啊，唯獨是要留意嘅，咁啊當然係塊豬扒煎得熟唔熟啦。咁啊正常嚟計啊，嗰啲400克度嘅豬扒，我哋煎完佢之後，跟住再82度焗佢7個字至到8個字左右啦，其實就真係通常都冇死嘅啦。不過當然啦，呢啲就真係好睇個人經驗啦。咁啊最實際嘅方法梗係揾支有溫度計嘅針吉落去嗰塊肉度睇下佢夠熟未啦。嗱，今日鏡頭前面啦，如果有中意食斧頭豬扒嘅同學或者網友，咁啊記得打翻個 yes 字。咁啊如果見受歡迎嘅，咁我下次再諗下啲關於斧頭豬扒菜式嘅啦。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喜歡套影片嘅記得訂閱俾啲 share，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